我哋北京人咧就好中意將呢個你字咧講成年嘅，例如年啊得唔得？咁究竟我哋幾時先至會咁樣講咧？3種情況啊。首先咧，我哋對長輩啊、領導啊，或者係陌生人呢啲唔熟嘅人，係一定要講個年字嘅，即係規矩，你知道嘛？第二種情況咧，就係陰陽怪氣，用嚟表達諷刺嘅場景，甚至乎長輩都有可能同後輩講㗎噃。我舉個例子，有一日喺北京嘅街頭咧，我真係親眼見到一個老北京大媽同佢個孫係咁樣講嘅：嘿下，您事可真多嘅。咁佢嘅意思咧，即係話：哎呀，你咁多事啊，你又真係嘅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個年字咧，其實係加強咗佢不滿嘅情緒嘅。第三種情況咧，就係用嚟代替粗口嘅。呢個就得意啦！再舉例喺北京地鐵度咧，一個老北京咧就俾第二個人撞到，嗰個老北京咧就咁樣講嘅：喲，我都等緊到啦吧。表面上睇起上嚟咧，佢係一種謙讓嘅表現，但係查實咧，佢想講嘅係：你老咩咁加唉，撞到我咁同我撲，係啊，阻鳩住晒啊喺度，一正插嚟嘅睇落行咩？所以你哋如果第日上北京咧，唔好話我冇搞精你哋噃，塞錢入呢個袋啊！